課。升級學堂。星期五下晝1至2嘅5星級學堂，每個禮拜五嘅 lunch time 咧都同大家學下新嘢嘅。呢個禮拜有 Alan 喺度啦，同埋我兩位拍檔小豆你好 ，Alan Terry 你好，仲有 Terry，hello 兩位好啊。係啊，今日咧就請咗嘉賓上嚟咧，同我哋傾下偈。而呢一位嘉賓咧，上次都嚟過一次噶啦，今次咧就帶一啲新嘅主題嚟同我哋傾下偈。咁啊，今日所講嘅咧，可以就係開咗個題俾大家先，就係我相信即係近呢幾年，大家都會經常響媒體裏邊啊，或者響日常生活裏邊都接觸到有3個英文字母就叫 SEN，Special Education Needs， 特殊嘅學習需要咁樣啦。咁又或者可能而家有比較多嘅即係活動啊，唔同嘅主題都會關注呢一類型嘅學生啊小朋友啦。想問下兩位拍檔，係咪久唔久都會見到有啲咁樣市面上嘅活動啊，又或者身邊有家長朋友話我個小朋友有咁樣嘅需求㗎咁樣，小豆有冇接觸過？都有接觸過，因為以前喺學校做嘅時候，其實都有接觸過呢一類型嘅學生。OK，喺你嘅觀感裏邊有冇啲咩特別嘅即係初步印象咁樣㗎？你自己？因為其實咧特殊需要嘅學生佢有分好多唔同類嘅，咁其實有時候即係可能有啲人會以為佢其實係咪冇咁聰明啊？但係其實相反地，有時候佢哋並唔係冇咁聰明，而係佢哋會專注喺佢哋中意嘅嘢入邊，而有一種執着，但係可能平時身邊嘅人你會冇辦法理解佢點解佢要執着喺呢一個點入邊。嗰個能力天賦可能會同平時大家嘅理解有啲未必完全一樣。係啦，冇錯。Terry 咧 ，Terry 多唔多機會接觸到呢個字眼啊？都算多，因為咧咁我本身有跳舞嘅 background 啦，咁好都幾年前呢，就發現咗跳舞原來有一個專業叫做運動治療，即係叫藝術治療啊。咁治療嘅對象呢，都幾多係呢啲 SEN 需要嘅小朋友，包括就係比較多係專注力不足。因為跳舞就係一種咧，好專注，幾容易將呢啲平時冇乜專注力嘅小朋友咧，就將佢哋嘅專注力咧就拉翻嚟，又或者就可能佢哋咧精力太過旺盛咧，就幫佢咧就用咗一啲正確嘅地方，咁樣放咁啲電係啦。所以我自己本身嘅 background 同埋我身邊都幾多朋友咧，咁包括都識得一啲可能做心理醫生啊、諮詢類嘅朋友咧，咁都介紹過呢方面嘅知識俾我聽咯。OK， 咁今日希望即係從一位專家嘅口中又聽多啲關於即係SEN 啦，又或者唔同嘅需求嘅小朋友嘅一啲即係了解嘅知識啦，咁樣咁再次介紹我哋嘅嘉賓呢，就係早幾個禮拜都過嚟同我哋傾過偈噶啦，一位即係專注力訓練嘅專家啦。Eileen 你好，Alan 好，大家好 ，Hello 你好。咁嗱頭先即係我哋幾位主持都有分享過就係我哋對於 SEN 呢一個字眼，又或者對於而家對於社會上面嘅呢一個議題嘅關注咧，都有啲唔同嘅理解啦，咁樣。我想問下，即係 Eileen 響你接觸咁多唔同嘅小朋友又或者家長裏邊，其實即係 SEN 呢一個群體啦，響而家小朋友嗰個比例上面算係即係高定低定係點樣嘅咧？可唔可以俾少少概念我哋啊？其實喺特殊教育類別裏邊啦，SEN 嘅比例咧就睇唔同嘅學校嘅。譬如有啲學校係少10幾個%，有啲真係我聽到接觸嘅學校多到40幾個%都有嘅。40幾個%好多㗎咯喎。譬如專注力不足過度活躍症啦，咁依家香港就大概有啲報道就6.4個%，有啲都去到10個%嘅。最新中大嗰個研究係咁，即係講緊話可能。即係好粗略咁樣去講，每10個小朋友都有機會有一個半個啦，就係有類似咁樣嘅情況啦，咁樣。係呢個都真係其實幾常見。我諗如果真係淨係講 SEN 全部啦，係都唔止10個20個㗎。OK，個比例上都高嘅。可唔可以俾少少概念我哋？即係嗱 SEN 呢個大類，俾我哋即係有個即係好初步嘅了解啦。頭先兩位拍檔都有分享過啦，就有啲係專注力嘅問題，有啲係即係過度活躍嘅問題。可唔可以俾少少即係？係咪可以係醫學上係有一個定義？係啦，有 definition 嘅咧，可唔可以俾少少概念我哋，等我哋聽眾朋友都學下嘢先呢？其實 SEN 咧係一個教育界外嚟講，喺教育上面啲小朋友需要啲乜嘢支援啦。咁如果喺呢個 SEN 即係特殊教育類別裏邊呢，其實有9大類別嘅。係。咁我講最常見嗰啲啦，咁譬如特殊學習困難啦，就 SPLD。咁當中最常見就係讀寫障礙。譬如另外一個就係自閉譜系障礙啦 ，ASD 啦。咁專注力不足過度活躍症啦，呢啲都係我哋常接觸 SEN 嘅類別咯。係。頭先講呢3種，我相
相信大家最容易或者最常聽到就係 ADHD，就係即係專注力不足或者過度活躍，係兩者係一齊發生啊，定係其實係兩種問題嚟㗎？咁專注力不足過度活躍症裏邊啦，其實有3個唔同嘅presentation 咯，我哋講或者有啲講分類咯。咁第一類咧，我哋就通常叫做專注力失調型，咁啊坊間統稱嘅 ADD。咁嗰啲小朋友多啲就坐喺度發夢啊、走神啊咁樣。咁第二類就係啲好HD 好過動衝動嘅，即係嗰啲就多啲真係打交啊！即係早排上報紙嗰位男仔真係襲擊4個老師啊！嗰種就真係幾衝動嘅，情緒又弱啲嘅。再有啲第3類就係 combine type 咁樣咯。OK， 咁 combine type 就係兩者都有機會即係喺唔同嘅條件之下去引發到啦咁樣。係啦，所以睇上嚟都其實幾唔一樣㗎。係OK， 嗱我哋呢一節咧，我哋傾住咁多先，因為休息翻嚟咧，我相信都可以透過 Eileen 分享咧，講多少少俾我哋知點樣了解啦、認知啦，甚至乎有冇方法去即係辨別啊、去檢驗測試嘅咧咁樣。咁我哋唞唞翻嚟，繼續我哋嘅5星級學堂。仲有我哋今日嘅嘉賓 Eileen， 可唔可以叫 Eileen 老師咧，定係 Eileen醫生？叫 Eileen 都得係咪？今日咧就請 Eileen 嚟咧，就係因為係講開一啲 SEN 啦，即係 Special Education Need 一啲特殊教育嘅需要。咁頭先 Eileen 咧同我哋分享過咧，就係關於 ADHD 啦，例如係專注力不足同埋過度活躍症。咁我想同兩位分享下咧，我懷疑我細個就係呢啲咯。係啊，係啊。點樣理解法咧？講嚟聽下。我好記得咧，由我大概2年班開始啦，我係做功課咧，做好耐都做唔完嘅。OK， 做到係夜晚7點幾8點都做唔完嘅。即係咧，你幾點放學㗎？平時咪晏晝班咯。晏晝係咯，係3、4點。係啦，但係咁啊做緊啲咩咧？就係坐喺度咧，就寫2行字咧，就開始分心噶啦。就會開始玩其他嘢啊，睇其他嘢咁，即係不能夠專注喺個任務嗰度咧，就超過10分鐘。OK， 10分鐘。係啦，咁就咁當然嗰陣時咧就冇咁多支援啦，就成日俾爹哋媽咪咧就係鬧啦。簡單一個字就係曳啦。係啦，就冇得玩遊戲機啦，冇得去落街玩啦。係你玩遊戲機會唔會玩10分鐘就會起身啦？又唔會喎，又唔會嘅。玩遊戲機就好專注嘅，好專注嘅。OK， 繼續。想問下 Eileen， 呢一啲嘅症狀係算唔算就係類似就係專注力不足咧？定係有冇一啲嘅比較準確啲嘅方式係可以診斷到，可以初步對判斷到小朋友有邊啲類型嘅需要，同埋就點樣可以即刻幫到佢哋咁樣咧？其實 Terry 啱所講嗰啲啦，就係專注力不足過度活躍症範疇裏邊，即係似啲係專注力失調型咯。簡單嚟講咧 ，ADHD 就最主要係3個症狀嘅啫。譬如專注唔夠啊、太衝動啊、好過動啊咁樣。咁譬如我接觸個家長啦，好多時就話我小朋友做下個腦仔飄走咗啊，讀默書讀好多次都真係唔識啊，返到學校好似個腦空咗咁啊，咁成績好飄忽啊。我記得有啲家長會講話，哇，成日都吹㗎，佢哋叫8吹16請啊。3吹4請都不得止，就係咁咯。有啲咩做就好多藉口啊，跟住可能再有啲會情緒好差啊。即係譬如你做極啲功課做咁耐都做唔完，你自然就對佢好有抗拒感，自然會心情想做，係好心情好差咯。即係又好似被逼做，但係又即係唔係唔想做啊。嗰個感覺就係咧，我知道要做嘅，對我好嘅嚇，又或者係講明㗎啦，做完咧就可以去玩或者去睇電視咁樣樣，但係就永遠冇辦法完成嗰個 timeline 咯。咁於是咧，亦都會對個自信同埋對個情緒都有啲影響嘅。其實咧，我啲小朋友咧就會話我做下個腦仔會飄走咗咯。我會嘗試收翻佢翻嚟，跟住佢又再飄走咗。咁呢啲就係個腦仔對一啲低興趣度或者低刺激度嘅嘢冇辦法投放嘅專注力，令到你有啲功能上嘅障礙。咁呢個就係專注力不足過度活躍症。我記得即係上次 Eileen 過嚟分享嘅時候都有提過一點，就係話你頭先講個關鍵字就係個興趣，即係小朋友有興趣嘅嘢咧，佢自不然會專注多。即係 Harry 個 case 就係你打機就好專注啦，做功課就引發唔到你嗰個動機啦咁樣。但係即係用翻 Terry 呢個即係例子去睇嘅話，佢嘅家長其實望到一個小朋友有一個咁樣嘅呈現啦，其實去到邊一個位係需要去到話，喂，使唔使帶下小朋友去做啲檢查咧？使唔使去check 下有冇啲 test 去做咧？其實去到邊個程度要考慮呢樣嘢？
其實咧，如果喺醫療界別啦，要睇嗰個小朋友究竟係咪真係可以確診到係專注力不足過度活躍症咧，係睇佢有冇啲功能上嘅障礙。即係譬如個小朋友，其實個家長都覺得自己小朋友專注力唔夠噶啦。但係究竟佢個專注度喺學校會唔會令到一啲障礙？例如佢真係成績好差啊，全部唔合格啊，譬如情緒好差啊，同小朋友好多爭執啊，衝動真係打交啊，咁喺屋企真係叫極都做唔完啊，功課又冇辦法，即係做夜晚12點都做唔完，呢啲咪真係變咗功能上嘅障礙。咁去到嗰陣時就真係揾個專業人士啊、醫生啊去睇下個小朋友有冇啲好啲嘅支援俾佢咯。其實咧，因為咧我都有聽即係有啲朋友啦，就係分享就係話，譬如即係自閉譜系嘅小朋友咧，可能係好早即係 BB 啊，又或者1-2歲嘅時候就會可以發現佢某啲端倪啦，就可以帶佢去睇醫生啦，即係去 check 下係咪真係會有一啲特殊需要啦。咁但係譬如其實 ADHD 呢啲有冇話幾多歲開始發現佢真係可能有少少問題嘅時候，就需要帶佢哋去真係去醫生嗰度去 check 一 check 咁樣呢？其實好睇個小朋友嚴重程度㗎，有啲咧真係3歲幾完全坐唔定，入到幼稚園都真係啲活動又做唔到啊，同其他小朋友嘅交流又真係比較弱啊。但係一般性咧，確診都會去翻6歲左右，因為去到小1嘅時候呢，大家個時間嗰個課堂嘅時長又長咗啊，即係其實啲好重複性嘅嘢多咗啊，個小朋友就具體真係見到多啲功能上嘅障礙咯。所以喺嗰個判斷裏邊，唔能夠純粹以住小朋友嗰個學習或者個成績去做一個好單純嘅判斷。喂，佢功課唔肯做，又或者考試唔高分，就我覺得佢應該係唔夠專注啦。其實某程度上係成個生活層面咁去諗，可唔可以咁睇呢？係㗎，因為好多時專注力不足嘅小朋友會有其他共症嘅，譬如啦，加埋啲自閉譜系啊，甚至有啲我哋叫雙重之憂，即係一個專注力不足過度活躍症，加埋一個 IQ 好高。咁我接觸過有啲小朋友IQ 143真係好高嘅，但係其實佢平時個專注力好差，好散漫嘅，同人哋交流你講東，佢又突然之間飄咗去講西，但係佢又成績又真係可以好好嘅。咁真係好難係單憑一個方面去睇到佢真係 ADHD，好多時要做一個整統性啲嘅評估咯。係，我真係講緊我自己。你IQ 有冇 check 過幾高啊？都玩過嗰啲遊戲咯，係啦，幾多就費事講啦，太姣啦。但係通常即係頭先例如話啱啱阿 Eileen 講呢個例子，既係資優又有 ADHD，啲小朋友響資優嗰個層面有冇啲乜嘢類別特別優勢係強啲嘅咧？即係頭先阿小豆一開始節目都講話佢對於某啲嘢嗰個反應興趣會大。小豆你概念當中係特別叻嗰啲會喺邊啲位出現㗎？佢哋可能會係特別叻理科嘅嘢，數理化嘅嘢，係啦，冇錯，係啦，即係創意部分可能就會相對嚟講係比較弱少少，弱啲嘅，會唔會係咁咧？阿 Lin？其實如果真係講單純資優類別啦，咁香港最普遍講就係啲小朋友啲語言好，啲數理好，咁即係簡單嚟講讀書好就好資優。但係咧，如果你講真係有 ADHD 嘅小朋友，好多時佢哋嗰個喺多元智能發展睇到佢哋優勝嘅類別就係好似佢哋啲體藝好叻啊。咁即係話咧，其實我接觸好多小朋友咧，好多係香港港隊嘅高爾夫球隊啊，啲唔同嘅即係唔同嘅 team 咯，lacrosse嗰啲，咁佢哋咧都會係有啲 ADHD 嘅狀態嘅，咁呢啲就會係有啲叫雙重資優咁樣咯。係，所以即係有陣時，如果佢嗰個即係身體嘅對於運動嗰個反應好敏銳嘅話，但係再搭埋頭先講，佢過動或者嗰個活躍程度好高，呢個算係優勢定係算係一個風險嚟嘅？其實咧，依家咧喺外國咧，我哋好多時係講強項為本嘅，即係每個人咧唔好講係咪 SEN 啦，我哋都有自己叻嘅嘢，而我哋唔應該淨係 focus 喺佢未做到，佢唔得，變咗過分批判一個小朋友。好多時一個小朋友，佢體藝叻，佢音樂叻，佢語言發展好，我哋就真係幫佢個方面發展，令到培養到佢自信。但係咧佢呢啲做得唔好，專注度唔好，我點樣真係用一啲訓練又好啦，或者一啲唔同嘅策略，即係幫佢拆細件啊，去做得好啲啦，都有啲唔同方法，攞翻個平衡咁樣。OK， 喂，嗱，我哋唞先，轉頭翻嚟咧，同 Eileen 繼續傾多啲關於 SEN 相關嘅資料。我哋休息一陣。
其實咧就講到話我哋咧好多時候咧，即係譬如家長啊，又或者大人啊，即係會成日會用一個好同唔好去評論一個小朋友，即係俾咗一個標準，覺得你做唔到呢啲嘢你就係唔好，你做到呢啲嘢你就係好。亞洲家長同埋香港家長嘅通病啊，呢個可以話係。係啊，冇錯。但係咧，因為其實咧，即係都知道 SEN 嘅學生啦，其實唔單止係 ADHD 啦，可能都會有一啲譬如即係自閉症譜系嘅小朋友。但係對於佢哋嚟講，即係譬如可能係家長啊，咁同呢一啲即係有需要嘅小朋友相處，又或者係支援上邊，又或者係學習支援啊，日常生活上邊，究竟點樣可以又一齊 support 到呢一類型嘅小朋友嘅咧？不如首先講翻多少少自閉譜系障礙小朋友嘅特質先啦。咁佢哋咧其實對社交啊溝通都真係弱啲嘅，譬如有啲唔係好望人啊，唔係好識點展開話題啊。譬如你同佢講話，喂，我星期日咧去咗迪尼咁樣，咁但係咧佢就會開始話你點去㗎？你坐巴士去定去坐鐵路去㗎？你坐邊條線啊？即係佢哋會好容易轉咗入自己有興趣嘅嘢，冇辦法理解其他人。譬如佢哋有得固執啊，即係一定要行呢條路啊，要食嗰樣嘢，要咁樣玩呢個遊戲。咁變咗再有啲小朋友好高敏嘅，對聲音啊環境好高敏，令到佢整體成個學習啊社交都比較難嘅。咁呢啲就係一啲自閉譜系小朋友嘅特徵。係呢一種會唔會如果好明顯地去展現出嚟嘅話，咁我哋就知道會唔會可能需要俾小朋友去即係睇下醫生或者做下啲檢查啦咁樣。咁但係都即係小朋友長大嘅過程當中，都總有一啲我哋大人唔理解，而小朋友你明我想講咩？莫名嘅執着噶嘛，係莫名嘅執着，同埋有時候真係內向啲咯，即係其實可能佢本身係冇問題，但係佢唔係好識同人溝通，我唔想講嘅，我怕醜，係啦，咁樣到底家長又點樣去分辨呢兩者嘅關係咧，或者係唔同咧？係。其實最近有啲研究睇到咧，最準確可以睇到辨識到一啲小朋友嘅狀態係老師。咁我覺得咧，即係老師可以多啲去指出你個小朋友有啲 issue。咁家長又真係多啲開放式去接納下、了解下。唔好以為老師一話就係話佢有問題。係到依家咧，其實我見到好多家長都好芥蒂㗎。你話我小朋友乜乜乜啊咁樣。咁有陣時候去了解咗先咯，有機會未必係嘅。即係話個小朋友社交嘅能力啊、學習嘅能力，未必構成到一個功能上嘅障礙，咁佢咪唔係自閉譜系障礙，或者唔係 ADHD，咁或者但係你了解咗個小朋友特質多啲，其實你對佢支援都一定係多啲嘅。所以見家長都係重要嘅，梗係重要啦。即係因為老師會見到多啲小朋友喺佢社交場合上面嘅一啲處理嘅方式，係咪啊？所以就比較容易啲發現，原來你嘅小朋友佢係同其他小朋友去社交嘅時候咧，就有啲唔尋常咁樣係嘛？係啊，譬如有陣時有啲小朋友喺屋企可以好多嘢講啊，喺屋企好易喺學校好異常地沉默嘅，跟住唔同人哋交流啊，令到佢社交發展唔理想。所以有陣時家長又未必淨係睇小朋友，即係多啲可以翻學校觀下課啊，觀察下小朋友喺學校嘅狀態都緊要嘅。呢個我聽過，因為我有個朋友係做音樂治療師，咁佢都分享過一個個案咧，就係有個小朋友咧喺學校嗰度唔中意講嘢，即係唔中意到咧係人哋問佢即係個擦膠啊咁樣，佢都唔想應人嘅，閂晒門嘅，係啦。但係喺屋企咧好正常嘅，即係佢家長反映就係佢屋企冇嘢㗎咁樣，咁可能後尾就係發現呢個小朋友佢個選擇性好強喺唔同嘅狀態之下，係咯，可能屋企就即係一個安全嘅空間，咁佢就願意開放啦。呢種小朋友咧，其實係多呢種有機會係選擇性緘默，即係有啲小朋友喺屋企就完全冇事嘅，好似好 OK 咁，開籠雀咁樣嘅。翻到學校係真係一句嘢都唔講，咁嗰啲小朋友好多時都有啲焦慮啊咁樣嘅。係咁，我有冇得追問下，即係譬如對住呢啲咁嘅小朋友啦，屋企人可以點樣去 support 或者點樣去教導佢咧？其實最主要咧，孩子咧，我覺得係4個步驟嘅。第一樣嘢真係了解翻佢，我叫做關鍵限制嘅因素，即係 key limiting factor。即係唔係第一樣嘢去，喂，我要改變你，而係要問點解佢喺學校唔講嘢咧？譬如原來佢係焦慮嘅，原來佢驚有啲咩情況發生嘅。你了解翻佢行為背後嘅原因咧，即係我哋叫 need assessment 咯。咁其實係容讓佢自己多啲去衝破，因為好細個小朋友咧，其實佢自己都唔知自己講唔出噶嘛？點解我咁衝動咧？點解我唔講嘢咧？點解我突然之間會個腦仔飄走咗咧？係
問多啲嘅小朋友，呢個係第一樣嘢。係咁其實好多時都係小朋友嗰個反應或者反映出嚟嘅狀態，就係同佢喺嗰個環境得到嘅經驗有關噶嘛。即係我試過咧，喺同學仔面前唱歌，或者我大聲講句嘢，然後啲同學仔笑我，跟住佢就驚咗啦。咁樣係咪通常又因為呢一啲原因而即係引發到唔同嘅狀態，又或者係俾佢哋有一個咁樣嘅即係顧慮咧？其實咧呢個咧就多啲令到一啲小朋友有啲社交上嘅障礙嘅，即係好多家長就成日問，喂，我小朋友社交唔 OK 喎，咁好多時就係問點解社交唔 OK 咧？第一樣嘢個可能性就係，佢其實好多好負面嘅社交經驗，即係我出親聲就俾人笑啊，或者我想揾你玩，你又成日都拒絕我啊，或者我專注力好差，令到我講東突然之間飄走咗，或者我淨係想講我自己嘢，所以好多時就係要了解翻小朋友點解佢社交唔好咧？究竟佢係真係之前俾人笑得多啊，定係因為啲唔同嘅因素，跟住再俾翻啲好啲嘅支援？頭先第一個階段就係了解啦，咁再落去會係啲乜嘢啊？再落去啊，第二樣嘢真係去接納喎，即係其實我覺得好多家長咧，第一樣嘢係想處理咗佢，但係咧 SEN 嘅小朋友咧好多時係聽到，喂，你又唔專心啦，喂，同你咪溫咗啦，點解你啲成績都係咁樣㗎？所以咧去到高小啊初中嘅小朋友咧，好多時咧啲情緒唔好係因為成日都覺得，喂，我唔夠好啦，我都係冇用㗎啦，咁佢嗰個自責感好強咧，影響佢嘅身心健康嘅。係，我聽唔少㗎。咁接納咧就係，喂，點解你專心唔到啊？有啲乜嘢可以幫你專心得到啊？咁亦都明白翻，其實好似 Terry 之前細個，佢要專注係其實好辛苦嘅。咁點樣可以幫你？可能會俾一啲唔同嘅我哋叫 fidget toys 啊，一路用住一路做啊，或者企喺度做啊，或者做一陣間去跳一陣繩再翻嚟做啊，咁去令到佢被了解、被接納，咁大家共同努力去解決，揾一個解決方法會更加理想咯。係。因為咧，其實咧，即係啱啱講到就係了解同埋接納啦。咁即係其實如果家長越早去了解到小朋友可能某啲情況可能係同其他小朋友唔同嘅時候，去早啲去了解接納，然後去幫助呢啲小朋友。其實呢啲小朋友即係長大嘅過程入邊，其實某啲症狀或者某啲情況係咪其實都可以舒緩改善，又或者令到佢變翻好咁樣咧？其實我覺得了解同接納咧喺兒童成長係一樣好緊要嘅嘢。即係你試諗下自己由細到大就俾人話，喂，你點解咁㗎？點解做唔到啊？其實佢心理發展好差。咁但係心理發展好差，當我自己相信咗，我都係渣噶啦，我都係做唔到。好似早幾日見到小朋友，佢就話其實我就唔係讀書嘅材料。但係當你覺得我自己就唔係讀書嘅材料，其實你就好冇路行㗎，係好會限制咗自己咁樣。佢都會潛移默化咁去說服咗自己，去限制咗自己。係啊，咁但係當你了解咗，喂，點解讀唔到啊？你唔係讀書嘅材料，而係可能你而家專注力嘅狀態，你個理解能力，定係你嘅執行力，令到限制咗你依家讀書嘅能力。我哋不如逐樣嘢去處理。所以個小朋友首先要接納自己，我哋每人有自己嘅強項。而亦都有自己要提升嘅空間，咁我哋咪慢慢去揾我哋要進步嘅空間去做一個訓練啦，或者去做一啲策略性嘅改變啦，令到自己更加可以處理到學校嘅嘢咯。冇錯，最少唔係話係唔係讀書嘅材料先啦，可能只不過係個學習嘅方法唔配合到佢嗰個了解世界嘅方式啫。咁我覺得呢啲都會唔會可以係一種令到家長又或者小朋友都容易啲去開放多少少思考啊！我會試下第二啲方法咧，好似你話齋，喂，我企喺度讀書，可能會個狀態唔一樣，係咪就係呢一啲嘅理解咁樣啊？係啊，其實咧，我咧成日接觸家長，我都同佢講，不如你用多啲創意啊。個小朋友覺得讀常識好悶嘅話，不如我哋試下揾一啲唔同遊戲化嘅方法。咁可以攞張紙出嚟，喂，小朋友好似捉棋咁，踏啱一條行前一步，踏錯一條行後一步。即係其實咁樣令到讀書呢樣嘢變得更加容易去接納，咁佢咪會讀得舒服啲咯。咁個小朋友咪唔會即係越嚟越悶，越嚟越悶，佢又發脾氣，家長又發脾氣，咁咪唔好收
家長。我都諗起咧，其實細個唔係唔識噶嗰啲嘢，係我唔中意用抄寫個方式去學。以前咧有樣嘢叫教育電視，我係咧2年班、3年班咧已經睇晒4、5、6、7年班。嗰啲你係爬晒頭嗰啲嚟嘅，爬晒頭嘅，學晒嘅，跟住到學我識啊咁樣咯。其實會有即係因為個媒介唔同咗咯，我諗就係呢個正正咧就係你自己接納學習嘅模式。咁有一個叫 VART， 究竟我係視覺型、聽覺型，我係真係要嘗試咗 experience 咗先可以學到嘅咧。咁了解翻，咁我諗 Terry 你就係一個比較視覺型，要睇到嘅，要好視像化嘅，咁你會學得好啲咯。喂，嗱，我哋休息一陣先，轉頭翻嚟咧，向阿 Eileen 再請教埋，仲有第3、第4部曲，我哋睇下係啲乜嘢嚟嘅。休息一陣。星級學堂，星級學堂。繼續我哋嘅5星級學堂吓，今個禮拜有 Alan 小豆同埋 Terry 咧陪住我哋嘅嘉賓啦 Eileen 傾下關於專注力啦，關於小朋友 SEN 上面唔同嘅需求啦。頭先休息之前呢，就有4部曲嘅，我哋講咗2部啦，即係要了解小朋友嘅情況啦，亦都接納佢唔同嘅一啲狀態啦咁樣。Eileen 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埋呢？第3、4部曲其實家長可以點樣去理解呢？首先啱啱就講咗了解同接納啦。第3個其實真係創造一個環境俾小朋友，我叫大腦友善嘅環境啊。咁好多時家長咧就會覺得，喂，我小朋友要適應呢啲，要做到呢樣嘢，但係其實建構到一個環境可以配合到小朋友學習好緊要嘅。咁呢個環境就包括學校，我嗰間學校係咪適合我小朋友呢？譬如老師又諗下，我個教學策略係咪可以調整適合一啲唔同教育需要嘅小朋友呢？第3，家長啦，家長真係可以，譬如喺屋企善用多啲視覺提示啊，一啲口頭提示啊，唔好成係話咯，即係可以貼張紙仔提一提小朋友，咁咪會友善啲咯。譬如建立啲生活嘅常規啊，適當嘅運動啊，幫小朋友建立翻啲好啲嘅習慣。咁呢個第3個啦。第4個呢，真係要提供一啲適切啲嘅支援。如果覺得喂小朋友真係有啲特殊教育需要，即係早啲去揾醫生啊，揾相應嘅譬如藥物啊、訓練啊、行為介入啊，咁令到個小朋友好啲嘅支援。咁早兩日都接觸過家長，佢其實係一直都老師同佢講話個小朋友有啲專注嘅問題，佢一直都唔接受，跟住去到個小朋友小6，跟住科都唔合格，跟住個家長覺得真係唔得啦，佢升中1啦，先去幫佢，咁咪變咗個小朋友成個小學就真係好辛苦咯。會啊，係啊，即係成個成長嗰6年之間，佢都可能會有一啲嘅挫敗感啊，咁樣同埋都係。做功課就唔開心啦，咁樣咁一啲，即係對佢成長都有啲影響咯。同埋頭先 Eileen 提到話，即係老師會講俾家長聽小朋友有啲乜嘢唔同嘅喺學校嘅情況啊咁樣啦。調翻轉，我想即係都俾我哋嘅聽眾朋友，可能有啲家長有機會去家長會、家長日，接觸到老師嘅時候，有冇啲問題或者有冇啲角度可以提醒啲家長？可以點樣去問老師，了解多啲學生或者小朋友喺學校嘅情況，可以即係具體啲知道更加多，即係喺屋企以外嘅嗰一面咁樣嘅。其實咧喺家長會當中咧，好多家長其實就係專注喺個成績表，成績中英數做人文同科學。點解數學科會唔合格㗎？咁所以咧，99分差1分啊！喺小朋友個學習其實都 OK， 但係咧嗱，如果喺學習方面啦，個家長覺得哇，我好拉牛上樹好辛苦，咁有機會就可以問下老師，佢上堂嘅時候會唔會即係見到佢個腦仔容易啲飄走啊？會坐唔定啊，喐嚟喐去啊，多啲舉手去洗手間啊。但係我覺得咧，其實家長更加緊要咧，係問多少少老師，小朋友社交發展點樣？因為其實學習發展同社交發展都係一樣重要。佢同小朋友會唔會真係有良好嘅交流啊？會唔會一齊玩啊？會唔會我小朋友真係匿埋咗一邊，自己去小息比較多啊？咁嗰啲就唔理想咯。係咁，所以學生響學校嗰個展現，其實即係老師嗰個即係觀察，其實好重要啦。呢個調翻轉去講，我知道咧，其實響坊間而家有好多唔同嘅即係需求啦，我稱之為。但係即係家長好多時可以去邊度揾到呢啲支援咧？其實即係咪除咗去睇醫生，又或者揾人做檢查之外，其實有冇啲方法可以幫助到啲家長？可能喺日常嘅情況之下，教識佢哋點樣同小朋友溝通啊，或者有啲方法令到佢哋家長都學會一個好啲嘅形式去同即係小朋友去響 SEN 嘅層面一齊即係成長咁樣。
家長真係了解背後個困難先咯，即係唔好淨係 focus 喺成績，睇翻個問題喺邊。幫小朋友建立多啲成功感。建立多啲成功嘅經驗咯，同埋最緊要加上以身作則咯，去了解下，我譬如想個小朋友社交好嘅，咁我出到嚟嗰個展示又係點樣咧？OK，我都知道，即係Eileen 可能喺你哋嘅團隊裏邊都會有啲唔同嘅 program 咧，即係嚟緊會向即係小朋友又或者家長去做一啲嘅支援，可唔可以分享少少俾我哋聽下？等我哋嘅聽眾朋友都可以睇下有啲咩即係資源上面可以幫助到自己屋企咧咁樣。咁我哋自己會有啲低收入家庭嘅項目啦，最主要嘅針對咧就係一啲 ADHD 同埋有共症嘅小朋友嘅。咁我哋會支援一啲小1至小6啊。咁依家我哋就喺一個招募嘅階段，咁費用全免嘅。咁有小朋友嘅支援啦，有40堂啦，咁有家長嘅支援啦，有23堂。咁樣去全面啲去支援翻嗰個家庭咯。可唔可以講少少咧？嗰40堂或者嗰23堂大概係啦，會係啲咩方向？俾少少資料我哋咧。咁我哋小朋友訓練啦，就會用翻個科技叫做神經認知訓練啦。咁我哋個課程咧就最主要幫翻啲小朋友建構翻個自信心嘅，令到佢哋唔好成日覺得自己唔 OK 啊，唔得啊咁樣。家長嗰度咧，我哋最主要做一啲叫做parent effectiveness training 啊。最主要係加強翻家長同學生嘅溝通，同埋減低佢哋一啲摩擦啊、爭執咁樣嘅。我覺得家長學識點樣同小朋友溝通，都係一個好大嘅學問嚟嘅呢個。同埋因為我覺得即係有時候好似咧喺呢個社會度冠名咗呢個 SEN 就係唔好嘅一樣嘢，但係其實有好多時候家長其實即係平常啲去睇呢一件事，只不過佢係某啲方面有需要嘅時候，咁可能小朋友就可以盡快得到唔同嘅支援或者協助，都令到可以小朋友嘅成長或者發展相對嚟講可能會比較好咁。係的確，即係我諗發掘佢哋嘅天賦同埋即係即係建立佢哋嘅自信，我覺得呢兩個係最大嘅即係層面啦。我覺得現代嘅教育小朋友最緊要就係開心快樂咁成長，咁之後佢人生其實佢自己會揾到自己嘅路。係呢個的確係嘅。咁啊，今日好多謝 Eileen 嘅分享啦，希望呢之後可以幫助到更加多小朋友，幫助到更加多嘅家庭呢，可以揾到佢哋成長一條最舒服、最開心、最健康嘅道路。多謝 Eileen，Thank you，拜拜。多謝晒，拜拜。星級學堂。節目內嘉賓主持及嘉賓之